哎呀，大家好啊！有你節目主持人阿 wing 啊，咁啊一不離二，二不離三，有萬聖節麥昆，當然亦都會有萬聖節哨牙麥。咁啊，你見到咁啊，就同麥昆嗰個包裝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啊，只係而家個主角變咗哨牙麥。咁啊，亦都攞翻架舊嘅哨牙麥嚟對一對比。咁啊〜哨牙麥就冇個盒就係一樣咁大啊，因為個哨牙麥係大架嘅，咁有兩個盒就係一樣大嘅。咁我嚟睇下嗱，睇下普通版就係呢個價錢，我嗰個咁樣呢個咁樣嘅應該貴30蚊，呢架嘢應該貴咗30蚊，即係30蚊，即係總共我用70蚊嚟買嘅。咁就係唔同拉花，就係個拉花唔同，就係可以貴咁多，所以係一件好犀利嘅事情。咁我哋開嚟睇下啦，見到就應該同即係原本手上嗰架哨牙麥咧係冇分別嘅，理論上係冇分別嘅，咁一樣都係呢啲咁嘅嘢嘅。咁呢啲就你睇下嗱，都係 OK。呢個可能就係呢個咁樣嘅透明塑膠底，就係嗰30蚊嘅差異喺邊度啦？係咪？就係呢個30蚊，就係呢個透明塑膠底嘅，即係嗰30蚊貴就係貴喺呢個底度啦。咁就幾好推嘅，呢架車幾好推，幾好玩，我覺得幾唔錯。咁油又係呢啲啦，呢啲就冇乜唔同啦。咁我哋都係直接做個橫向對比，攞翻個舊車出嚟，舊嘅哨牙麥出嚟睇一睇，究竟會唔會有咩好大嘅分別？嗱，我而家攞翻架舊嘅哨牙麥咧，係咪兩架撳落去差異唔大，但係如果就咁睇咧，反而我中意呢個版本多少少，佢摸上去嗰個油嗰個質感係靚過，即係佢呢個係真係有啲好似生鏽嘅質感啊！佢啲油真係做得幾好，呢個啲油真係做得唔錯，係咪咁樣先似呢架哨牙麥㗎嘛？係咪？佢冇埋嗰個車頭冚呢個係，我覺得 good fit 嗱，呢啲都係膠位，呢啲都係一模一樣個感覺，呢啲膠位都係一模一樣。咁但係佢而家有做過呢個車頭冚咧，佢就冇咁傻啦。成件事你睇下，笑容都有少少唔同啊。一個嘴歪啲嘅，一個嘴冇咁歪嘅。呢個兩眼燈都齊嘅添。哎呀，佢呢個兩眼燈都齊晒嘅添。咁就成架車就有唔同啦。咁就即係呢架係同麥昆比起嚟咧，呢架係有啲細節位係有多咗唔同嘅。咁就呢啲就其他就嗱，呢啲佢呢啲油啫，佢啲油去做呢個舊法真係做得唔錯。佢呢個有用心做啊，佢呢架就擺明就係出嚟係揾你錢噶啦。咁啊，你睇下幾靚，啲光油打得幾靚，一架靚仔版嘅哨牙麥，係靚仔版嘅哨牙麥。咁啊，成架車都 OK 嘅，你玩車仔嚟講呢架都值得入手嘅，尤其是呢啲咁嘅特別節日版咁樣。之後又話冇又話成㗎啦，咁啊又話炒㗎啦，咁啊而家可以正價入就正價入咯。即係雖然都唔平，咁但係好過你之後再高追，咁啊想買翻又話又要炒高咗啦，又食多幾廿蚊咁樣啊，無謂啦。咁啊，如果想入手嘅朋友就趁而家仲有大貨嘅時候就好好入手，咁啊唔好等到冇晒貨嘅時候先入手咧，咁就搞唔掂噶啦，好多嘢都。咁啊，我哋再睇下佢幾重先咯，係咪？啊，呢個啱啦，而家就睇一睇先。呢個就53.9克嘅，53.9克咁重嘅，咁就都 OK。咁啊，算係啦，咁多嘢咁啊90幾克咁重就好正常嘅。咁啊好啦，咁啊呢集去到呢度啦。咁啊哨牙麥
同大家講聲拜拜啦，See you next time，拜拜。